各位歡迎收睇衝港台，今日又係禮拜一啊，於是乎都知道今日會講啲咩咧。照例咧係宣傳翻我今晚嘅節目啊，復刻古靈精怪東南亞泰國篇嗱，有少少節目上嘅調動啊，唔知係因為口碑好啊定係咩咧？咁今個禮拜開始咧就一個星期有三晚播出啦，星期一啦、星期二同星期四，咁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啦嚇咁樣。咁今晚啊係第九集咧，第九集講咩內容咧？都係講翻一啲古靈精怪、真真正正古靈精怪嘅事情啊。之前有朋友就話：喂，你個節目叫得做古靈精怪東南亞，我當然期望當怪談咁睇咧。點知上個星期嚇九點九嘅商場嚇，跟住仲要係時鐘酒店，仲要係監獄酒店，唔係啊嘛？搞啲咁嘅嘢咁，變咗好似好離題。咁但係我都解釋一下啦。之前都曾經拍片講過，因為我唔想個節目太過怪談啊。咁因為即係我唔夠啊，司徒法正鬥嘅大佬啊。咁佢啲料咁堅係咪？咁我啲叫點到即止啊。如果全部講呢啲，就變咗可能水過鴨背，又或者即係唔得深入，又或者唔夠哇恐怖。咁既然係咁嘅時候，咁倒不如就即係滲翻一啲平民性一啲嘅民生一啲嘢落去啦，咁都叫做古靈精怪得得意意啊咁。咁但係大家我明白嘅，都有個期望咧，希望即係睇到一啲靈異啊、古靈精怪啊、泰國神佛啊、鬼嘅嘢啦咁。所以今集開始咧，又會多翻少少呢啲嘢。就依今晚嚟講咧，第一個嘅內容咧就會係講佛寺啦。嗱，泰國嘅佛寺就眾所周知都好靚啦，泰國通街都係佛寺咁滯啦。佛寺咁理論上就係莊嚴肅穆嘅，咁但係零零四四咧喺曼谷有一間嘅佛寺咧，佢裏邊竟然有呢個蒙面超人，也有呢個鹹蛋超人，仲有一啲美國嘅超級英雄喺度。點解要係咁咧？點解會擺呢啲嘢落去咧？擺咗係可以怎樣咧？莫非令到大家有呢一個嘅神功護體，有呢個超能力？就當然唔係咁啦。咁而呢一個嘅重大意義究竟係乜嘢咧？兼且佢裏面亦都有啲嘅事情，包括大家係未睇過、未見過，冇諗過泰國佛寺咧都可以有呢啲嘢擺落去喎。我相信大家都應該覺得古靈精怪啩嚇咁。而今晚咧，亦都唔會話好似之前金龍王咁樣係一集過講一個故事啊。咁因為如果咁樣一集過講一個故事，變咗拖長嚟做咧，就可能會悶啊，驚大家悶啊。所以今集咧會有三個內容咧。剛才講緊嗰個嘅佛寺咧係其中一個啦。咁而另外咧，第二個咧就係鬼啦，係咩鬼呢？泰國人拜神啊，通常係佛寺去拜神嘅啦嚇。咁但係冇諗過，原來咧喺曼谷喺 BTS 站附近咧有個佛寺裏邊係拜鬼嘅。咩鬼呢？大家有冇睇過一套戲叫《鬼妻》咧？好恐怖嘅泰國電影啊，《鬼妻》咁甚至乎咧猛鬼阿嫂，即係嗰套嗰阿 Mario 嗰個泰國靚仔所做嘅一套戲啦。咁亦都係同鬼妻有關，相當於我哋嘅《白蛇傳》咧。泰國拍完又拍。拍過好多次，每次都賣座，每次都好多人睇，咁同埋泰國人覺得鬼妻係真有其事。其實咧，呢個鬼妻廟拜鬼妻咧，我很久之前咧曾經拍過介紹過，咁而家再次翻去咧，都覺得有好多嘢唔同咗喎。大家諗嘅嘢、拜嘅嘢、拜嘅方式都唔同咗，咁而我睇嘅內容、拍嘅內容都有唔同咗。咁究竟係啲咩咧？同埋最緊要就係話泰國人究竟係拜佢希望得啲咩咧？嗱，唔係道人迷信啦，正所謂各處鄉村各處例啦，每個地方都有自己嘅唔同嘅信念咧，同信仰咧。咁大家不妨當呢個千奇百趣去睇啦。咁呢一個鬼妻廟嘅故事，如果大家之前去過嘅話，就當舊地重遊啦，去重温啦。如果未去過嘅話，都不妨睇一睇，等你哋知道，原來有啲咁嘅事喎。佛寺唔係拜神咧，竟然可以拜鬼，係咪古靈精怪？絕直頭係啦。咁與此同時咧，亦都訪問咗一個嘅專家。呢個專家佢就屋企又供奉咗好多個。泰文叫做灌饅湯咧，灌饅湯中文叫做咩咧？我之前曾經拍過條片咧，就解釋過，但係就俾好多網民鬧咧。咁有啲人就話我唔應該用呢個字眼，有啲人又話咁樣係唔啱嘅咁樣，所以我都唔夠膽亂講啦。嗱，有人咧就叫依灌饅湯係鬼仔，亦都有叫做金童子，亦都叫做靈童，總之有好多嘅稱呼。這個我明白嘅，相當於離題少少啊，相當於啊。泰國人所稱嘅隔退，隔退係咩咧？隔退其實個範圍好廣嘅。舉例咧，即係個男人，好 cam 啊，好乸咁樣。
隔退，或者鍾意扮女裝、鍾意逆服，亦都可以叫隔退。甚至乎你已經係變咗性啦，由男變咗女都可以叫隔退。咁係一個幾廣嘅名字。總言之，男有啲女性嘅成分嘅形態咧，都可以叫隔退。咁但係嚴格嚟講，其實係可以分為呢啲應該叫做 petism， 即係呢個嘅第三性啊，或者呢個咧就係咩咩或者叫做粗鄙啲嘅 do 就即係好 cam 啊嗰啲咁樣嚇，咁係其實可以分嘅，但係整即中觀嚟講咧，大多數都叫一個字規劃，就叫隔退啦。咁翻返大會現場啊，同樣地，譬如灌萬湯啊呢個咁樣，一般嚟講泰國人都叫做灌萬湯啦，咁亦都有啲人叫做鬼仔，咁甚至乎咧，譬如我介紹呢、這個今次介紹呢位朋友咧，咁佢自己都出咗啲書啊，書裏邊佢。可能泰國人對中文的研究不是太過深入，即變成就一些字眼可能未必太執着，他都有用鬼仔兩個字來形容，但當然有些專家就說其實這個不屬於鬼仔，鬼仔應該叫做碌角，即是什麼什麼什麼，又或者什麼什麼什麼怎樣怎樣，這個不對啦，總言之就是說如果我講錯了大家就多原諒啦。咁至於呢一位朋友咧，佢屋企咧就供養咗3000個灌萬湯啊。咁好啦，咁佢係點樣溝通嘅咧？咁同埋點解要供養咁多咧？與此同時，最重要嘅就話係咪人人都適合養呢啲嘅灌萬湯咧？咁如果處理得唔好，又會點樣咧？咁呢位朋友咧，咁其實除咗養灌萬湯之外，即係供養之外啊，咁亦都係本身識得一啲嘅簡單法事嘅。咁今晚咧，咁而喺節目裏邊亦都見到佢咧，就同我做咗少少嘢啦。咁究竟情況會係點樣咧？咁大家都不妨留意今晚嘅《復刻古靈精怪東南亞泰國篇》啦。今晚一集之內有三個內容啦，希望大家會中意啦。咁嗱，裏邊嘅內容咧都係嗰句啦，俾你知道啊，世界各地泰國有啲咁嘅事喎，咁唔係叫你信，亦都唔係叫你迷，只不過就係話各處鄉村各處例，將唔同嘅文化、唔同嘅一啲嘅得意事話俾大家聽咁啫。希望大家會中意啦。咁留意就係今晚11點啦，除咗今晚，仲有聽晚，跟住仲有星期四晚喎。不經不覺，16集都要去咗一半咁多啦。剩翻唔係好多個禮拜就咁，希望大家都多多捧場，多多支持啦。多謝大家，多謝曬。